各位同學，你哋好。嗱，而家俾翻個咧就係2025年3月18日朝頭早嘅成功案例喎。嗱，今朝咧就係好特別嘅，今朝咧就出咗一個叫做飛龍在天。因為琴日咧就琴晚港股喺夜期嗰度咧升得好勁嘅。咁今朝咧開市咧就有啲喺啲繼續上升一個好短嘅時間嘅，特別係一開始見到我何龍老師都會一早就會係第一分鐘入市啊，但係其他朋友就唔好試，因為要睇得好準嘅。第一分鐘通常係唔好入市嘅。咁但係今日又俾大家睇下呢個飛龍在天點樣做。睇下去片睇下點樣做喎。入咗等陣先停一停啊。紅色呢度就平倉位嚟嘅，我就呢度就係呢度中間位入咗。我唔怕震嘅，因為佢呢個實平得到咁睇下點做喎。今日我會俾大家睇一停。今日我會俾大家睇咧，就係10點鐘之前點樣去賺到我哋救我哋嗰個生活費啦。咁樣應該就係做到3個嘅20點。今次因為我做2張大旗嘅，今日要可以成1倍啦，我係咁樣。我繼續去呢度頭先幾度大致啲嘅平倉啦。咁呢啲就過咗啦喎，我就等翻咧就係會沽翻去喎。所以要睇得好準嘅。停一行快咗少少，褪翻轉少少先，褪翻少少啦。呢度見呢係向下箭嘴，藍色虛線入到市，紅色虛線就平倉。我綠色箭住紅色線就平倉。點做喎？好快平咗倉啦喎。平咗倉見有2條線。頭先呢度向上平咗倉，捉翻下我就平咗倉。咁繼續睇做定開市啦，而家開市啦。咁唔知佢壞地呢個今次呢個 MT4 好少嘅，咁佢跳空咗一少少去到呢一度顯示唔到有啲數據。9點40分呢度我捉你睇翻下邊個 table 俾啦。呢度藍色線我又掹翻上去佢通常之係飛龍在天第一柱嘣一聲上去，跟住挫你一挫破翻最底都係，跟住就再行翻去中間。咁中間一定應該就行到去收市之前嘅。但我今日咧主要係10點鐘之前俾大家睇啦。平埋呢度9點44分今日已經做咗3注啦。你睇翻而家嗰個開翻個表俾你睇，嗰個我哋平倉嗰個表俾大家睇。咁跟住咧就係應該就冇乜位，我記得，因為我10點零鐘我就出咗出邊去開會嘅，因為何龍老師有其他嘅業務啦。埋呢度就10點前做多個注沽咗呢個，你見呢度呢個沽咗，頭先呢度已經平咗倉啦，呢個沽咗一個就4注 total 咗4注。我俾翻個表大家睇，你睇第二度。開翻嗰個 table 俾大家睇下。你見1、2、3、4、5晏啲做咗一注因為頭先一共我 show 俾大家睇就4個。每個我都有掛盤嘅，掛盤20點就2張。我今次今個下半月開始，即係而家開始就會做2張大旗嘅，咁會咁樣俾大家睇嘅。咁就大致會係咁呢個1、2、5、7、2、5、7、2、5、7、4、2、5、7啦。咁呢度時間裏邊咧就係見呢度就係你見呢個加翻5，即係9點20分、9點30、43、56，咁就係呢個就係我街出咗去我手機做嘅。咁我當頭嗰4個啦，我乘翻出嚟睇下個數字係點喎。乘翻出嚟咧257就乘5，就等於咧1285美金，就乘翻7.8。咁呢個之後做咗10點前度咧就會做咗係大約1萬蚊啦。咁減咗一個就頭先應該有個晏啲做嘅，咁嗰度都有成照除翻應該就係80零蚊啦。咁一個朝頭早要好似何龍老師咁輕鬆，咁早知去到朝頭早出街前，即係翻去出去做嘢之前咧就簡單，亦都唔貪心嘅。見我每一注就好少嘅，咁變咗賺20點。但係咧我要注碼加大咗，我呢係專登俾大家睇嘅。如果係有時覺得係，有時發來發去都去唔到自己位喎，不如我就去將個注碼加大，每一注就賺少啲。一注如果想賺30點，你又要等30點啦。咁如果想賺30點，
游水唔使咁呢個咁即係咁波動去咁耐都做唔到嘅話咧，咁咪做2注15點，咪等於30咯。咁呢啲亦都係一個注碼控制嚟嘅。咁呢啲我喺課堂裏邊都會教大家點樣去做呢個注碼控制嘅。咁今日一個成功例子，2025年3月18日朝頭早10點前，我哋賺到1萬蚊港幣。多謝各位。